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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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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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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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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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 don't think so. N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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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. It's never, ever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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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ver gonna happen. 大家好啊，我係基奧阿妹，多謝大家撳入嚟睇我呢條東京之旅第4集啊！未睇之前嗰3集嘅朋友都可以睇返先喎。行程嚟到第4日，呢個朝頭早一起身，我哋就坐咗山手線出咗去涉谷嗰邊先啦。家姐呢日就冇飲便利店嘅咖啡，而係專程去涉谷揾一間精品咖啡店。本身我都有聽開三叔公園嘅，佢哋有一直推廣東京嘅虎蛇咖啡，好正。咁其實我本人就唔飲咖啡嘅，咁就冇得幫襯佢哋啦。一場嚟到東京，咁就叫家姐去虎蛇咖啡嘅本店，飲下嗰度嘅手沖咖啡，試下係咪真係咁正先。呢度嘅咖啡真係有好多口味選擇，有日本清酒口味，又有啲香蕉口味，另外又有香橙口味等等。喺攤攤買咖啡嗰陣就有得試聞啲咖啡豆，最後尾家姐就揀咗飲士多啤梨口味。佢話呢杯咖啡的確係好好飲嘅，而且真係好特別啊！飲完咖啡之後，沿路行返去車站嗰邊食晏，中途會經過呢一間好大嘅無印良品，有成6層樓高㗎，裏面仲有無印嘅咖啡添啊！向前行又有一間門口已經有個城堡嘅迪士尼商店，裏面都有3層㗎，迪士尼嘅 fans 真係唔好錯過。行到去近車站嘅涉谷最出名嘅十字路口啦，每一次經過都忍唔住揸機影相啊！喺紅綠燈一轉，所有人喺四面八方咁行出嚟，壯觀得嚟又好有秩序喎。喺呢個十字路口就可以感受到東京嘅繁忙節奏啦。經過咗十字路口之後，終於行到去食晏嗰度，嗰間餐廳就係位於Shibuya Sky嗰棟大廈嘅12樓。同一層都有唔同嘅餐廳㗎。今次我哋食呢間餐廳係食日式一人火鍋嘅。我同家姐已經係第2次過嚟呢度食晏㗎啦，因為佢呢度啲嘢真係堅好食同埋好抵食啊。其實東京真係好多嘢好好味，但相隔幾年後都想再去食嘅真係好少有。呢一間餐廳係其中之一間，相隔幾年後第2次食，味道依然咁出色。坐低之後，店員就會俾飲品 menu 我哋睇，每人係必須叫一杯飲品嘅，然後就可以喺 QR code 嗰度落單，可以揀唔同嘅肉或者份量。一人火鍋有2款湯底選擇，有沙煲沙煲或者壽喜燒湯底。沙煲沙煲嘅湯底相對地清爽，淥完啲牛肉之後又可以點醬油或者芝麻醬咁樣食。而壽喜燒嘅湯底，店員就會喺你面前落1羹砂糖，再淋上壽喜燒嘅湯汁，淥完啲肉又可以飲啲蛋漿一齊食。唔食牛肉嘅朋友都唔使擔心，呢度嘅豬肉片都唔錯㗎，價錢仲比食牛肉平啲添啊！上2集之前就介紹咗一間高級飛驒牛嘅壽喜燒，今集就介紹埋呢間 CP 值超高嘅一人火鍋店。唔知大家會鍾意邊間多啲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。離開Shibuya Sky 嗰棟大廈，經行人天橋過咗去Shibuya Hikawa，呢個商場都幾多嘢睇㗎，而且仲有好多食店添啊！不過嚟呢度主要嘅目的就係上11樓，呢度有一個免費嘅觀景台，可以喺高空望落去睇睇涉谷最出名嘅十字路口嘅景色，又可以見到好多涉谷嘅高樓大廈。喺啲頂嗰度有啲日本嘅特色嘅廣告，仲可以見到 JR 列車駛過添啊！成個畫面真係好有東京嘅特色。上到去就會感受到涉谷街頭真係1年365日都係咁熱鬧啊！我哋呢幾日去東京，日日都陽光普照，勁好天啊！
喺呢個觀景台嗰度，我哋仲疑似見到富士山添。去完觀景台，繼續去 shopping 先。見到我哋有去行街數，就唔好話我哋住。其實主要我係想行佢哋嘅姊妹品牌 Standard Product 啊。Standard Product 賣嘅生活產品係行啲簡約設計同埋高品質嘅路線，重點價錢就唔會好貴，所以有時間都可以過嚟睇下尋下寶㗎。行完之後又係時候食下午茶。除咗頭先嗰個一人火鍋令我念念不忘之外，我都好掛住呢一個可麗餅啊！2年前食嗰陣可能落住毛毛雨啦，所以都唔使點樣排隊就可以買到啦。估唔到呢間鋪頭係咁高人氣㗎，我哋都排隊排咗20幾分鐘先買到啊！家姐就買咗 Nutella 嘅口味，我就揀咗食牛油砂糖口味嘅。呢個可麗餅鋪頭話係用咗法國嘅麵粉同牛油，所以咬落好香同埋好鬆軟。我食嗰個可麗餅每一層都有啲砂糖粒粒，所以咬落去個口感好過癮㗎。今次家姐都係第一次食呢個可麗餅，佢食完都覺得我冇介紹錯，的確好好味啊！食完可麗餅，繼續喺涉谷行街。短短一條街就已經有2間 ABC Mart 啦。呢度嘅波鞋款式的確潮得多。呢一帶又有好多間藥妝店，又有啲扭蛋嘅鋪頭，真係可以買到唔捨得走㗎。臨離開涉谷之前，又一次經過十字路口，呢度真係越夜越熱鬧啊！超多遊客都舉機影相。行到去 JR 嗰度，仲多人到好似行年宵咁，真係要慢慢行先可以入到閘入邊啊！下一站我哋搭 JR 去到新宿，一出到車站之後，就見到呢一個成日喺 IG 出現嘅飯團同埋家孫妹嘅公仔限定商店，隔離仲有櫻桃小丸子嘅限定店。作為 fans 嘅我見到都覺得好開心。嚟到新宿，梗係要睇下呢個新宿嘅地標貓咪嘅投影啦，真係好 3D 立體㗎。就算我唔係貓奴，都覺得幾過癮啊！繼續向前行，就會揾到呢間上年新開嘅 Kittyland 旗艦店。呢間鋪頭樓高4層，每一層都有唔同嘅卡通主題㗎。入到去裏邊真係勾起咗好多童年回憶。首先我哋搭扶手電梯上到4樓先，呢一層有超經典嘅小樂地，依然好多 fans 嘅鬆弛熊同埋角落生物。行到尾仲有 Miffy 添，嗰度啲產品真係超級靚啊！暫時行咗一層就俾我感覺就係呢間新宿嘅旗艦店真係好好行啊，完全唔會好似表參道旗艦店嗰間咁逼傑。而且表參道嗰度冇扶手電梯，淨係得1部 lift， 唔想等 lift 嘅話就要上落樓梯啦。新宿呢度有扶手電梯可以上上落落，真係方便得多啊！睇完4樓搭扶手電梯落到3樓，呢一層有 Samuel 家族嘅各款公仔，有一個小區域有埋我最愛嘅櫻桃小丸子添。不過呢度嘅產品上年10月嗰陣我已經喺靜岡嗰度見過晒，所以今次就冇買到嘢啦。同一層有超級馬里歐嘅產品賣，又有圓波波粉紅色嘅星之卡比。日本嘅卡通動漫梗係唔少得 Pokemon 啦。行入邊又有森林家族嘅公仔可以買。落到去2樓，呢度全層都係切卡哇。fans 嚟到一定好開心嘅啫。呢一層相比起上面嗰2層真係熱鬧得多。果然佢哋最近真係好紅啊！行完呢幾層之後，搭 lift 上到去5樓。嚴格嚟講，5樓唔係屬於 Kittyland 嘅位置。不過呢度同樣都好歡樂㗎。呢度有蠟筆小新嘅主題店啊，
入到去就有小新同埋佢啲同學仔企喺公園歡迎我哋，真係好似走咗入去佢哋嘅世界咁。經過咗公園之後，入邊有好多蠟筆小新嘅產品賣啊，有好多印咗小新圖案嘅零食商品，又有啲公仔、文具，又有啲生活用品，仲有好多期間限定嘅商品，真係應有盡有。向前行仲有小白喺度添啊！原來呢度就係小新嘅屋企門口嚟嘅。離開呢個動漫二次元世界，翻返去現實搵晚餐食先。中途會經過全棟都係賣運動品牌嘅大廈，沿路仲會經過好多間藥妝店，所以要 shopping 嘅朋友真係可以喺呢度買到手軟。呢晚嘅晚餐落返去新宿地下街，食呢間連鎖燒牛舌定食嘅鋪頭。其實原本我揀咗一間食牛舌嘅高分小店，但嗰間小店喺新宿嘅另外一邊。呢晚都行到好攰啦，所以就冇行過去嗰邊食嗰間鋪頭。貪就腳就改咗食呢間連鎖店。呢間鋪頭牛舌都有3款選擇，又有得揀唔同嘅份量，大家就可以自由配搭嘅。如果唔想淨係食牛嘅話，另外仲有豬肉或者雞肉可以叫。飲品方面，家姐叫咗支檸檬氣泡酒。佢話嚟咗幾日東京，每日都喺餐廳嗰度有叫到酒飲，但喺呢度終於飲到一杯正常有酒精嘅酒啦。套餐嘅牛舌定食有葉菜，有一碗蔥花牛舌清湯。我哋叫嘅呢個 set 有晒3款牛舌，3款之中最好食嘅係最厚嗰款牛舌啦。另外嗰2款就相對地普通啦。呢個定食仲配咗山藥泥同埋藜麥飯。食完晚飯，沿住地下街行返去 JR 車站，中途見到呢間貌似香港 Green Pies 嘅鋪頭，我哋都入咗去八下睇下有咩好買先。最後去到車站附近，見到西瓜卡上面嗰隻企鵝嘅主題店。之前有傳西瓜卡要改代言人，見到佢嘅鋪頭依然咁多人行，我諗到時如果真係要換代言人嘅話，一定好多人唔捨得佢嘅啫。最尾一日出發去成田機場，繼續都係坐返 Skyliner， 去到日暮里站嗰度兌換車飛，最近開車嗰班次已經售罄啦，所以前後大概等多咗大半個鐘先可以成功上到車啊！最近去東京嘅朋友又要坐呢架機場快線嘅話，都要預好少少時間啊，始終都要趕飛機啊嘛。去到成田機場入到禁區，繼續唔好俾佢停，裏邊有超多手信賣啊，而且已經自動退稅。我哋都喺度揀咗幾盒嘢返香港。成田機場 Terminal 2嘅禁區入邊最近開咗個新 food court， 裏邊有好幾間東京出名嘅餐廳，有啲壽司店、鰻魚飯店等等之類。我最想試就係呢間銀座溝嘅雞白湯拉麵，但我哋嗰陣仲未食得落嘢，所以都係喺呢個 food court 睇下就算啦。唔知有冇人喺成田機場試過呢間拉麵呢？我都好好奇，佢同出面市區嗰碗拉麵味道有冇唔同呢？知道嘅話喺下邊留言話俾我知啦。另外想話呢個 food court 鄰近洗手間嘅位置可以裝到60度嘅暖水。行到去近閘口嗰時，竟然見到有個位置有得影免費嘅和服相，就連和風嘅背景都有埋啊！呢個位就喺80號閘口附近，大家有興趣又有時間嘅話，都可以過去影下㗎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咁就去咗5日東京啦。真係好想大嗌，我真係好鍾意東京。嚟緊我仲會出多一條東京購物分享，希望大家會繼續支持我啦。好啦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。